咩帽子講帽子，歡迎大家收聽霧語。我係 Tracy， 我係 Michael。今日會由我哋兩個主持呢個 podcast，同大家介紹一下洛陽古墓博物館。Michael 啊，你平時有冇行開博物館㗎？都有㗎，我有時去睇下啲畫啊，或者文物嗰啲嘢咯。咁你有冇試過行博物館行到入古墓呢？你係咪想講李鄭屋博物館啊？我都估到你啦，我住深水埗㗎嘛，點會冇去過啊？佢係喺1955年咧喺香港出土嘅東漢墓啦。嗰陣時咧都係因為要起徙置大廈先會俾人發現，佢仲爭啲俾人拆埋添。不愧係本地人，果然熟頭熟路喎。不過就可惜啲啦，為咗穩定墓入面嘅濕度同埋溫度，減緩呢個墓室損耗咧，咁啲觀眾咧淨係可以隔住塊玻璃咧去睇下個墓室內部。如果佢哋想入去行下睇下都冇辦法。咦，咁我知道有個地方可以俾你圓夢喎，就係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洛陽古墓博物館啦。洛陽古墓博物館足足涵蓋咗由西漢到南宋9個朝代嘅25座墓葬，仲有得俾你行入去，有排你睇啊！咁多？李鄭屋個墓淨係分咗4部分啫喎，前室、後室、左耳室、右耳室咁啫喎。咦，記得咁清楚？咁到時候你去到洛陽古墓博物館呢，就唔單止可以近距離去睇佢啲墓室，仲有上面啲壁畫啦，入邊啲器物啦，乜叉都有得睇㗎。不過呢，喺仔細介紹之前呢，就等我哋同大家介紹一下個博物館嘅背景先啦。嗱，佢叫得做洛陽古墓博物館，咁當然係喺洛陽啦。但係啲具體位置，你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佢就喺北邙山。北邙山？係啊，北邙山呢有一句好出名嘅諺語，叫做亡靈無臥牛之地啊。通俗啲講呢，即係話連揾個位俾隻牛去瞓都冇啊。咁就係因為呢嗰度啲墓呢太過密集啦。唐朝嘅詩人王建都有一首詩呢，就話：北邙山頭小閒土，盡是洛陽人舊墓。即係話呢，北邙山全部都係死人嘅墓啊！喂，唔係啊嘛，咁似我哋香港咁嘅，我哋生前瞓棺材屋，死後又繼續同人逼骨灰龕喎。唔係嘅，咁你樂觀啲諗，至少佢哋唔會覺得孤獨咯。同埋根據統計呢，直至到明清，北邙山嘅墓葬就有幾廿萬咁多。皇帝啊、大臣、文人、商人、普通百姓，又係全部冚唪唥葬晒喺呢度。嗰25個墓葬呢，其實只係好少嘅一個部分。點解啲人個個爭住埋喺呢度呢？係咪佢哋貪呢度風水好啊？Bingo！除咗因為咧洛陽係政治中心，咁北邙山都被稱為呢個天下第一風水寶地。正係由於佢嘅墓葬好多啦，咁所以而家咧北邙山都被列入為第5批全國重點文物保護單位啦。事實上咧，洛陽古墓博物館經歷咗唔少嘅搬遷、復原同埋保護嘅過程。呢樣嘢我都聽過下喎，啲資料咧話佢25座墓葬咧都係喺其他地方搬過嚟嘅。例如1996年嗰陣時咧，一座北宋嘅墓咧本身係要俾水利工程帶嚟嗰啲洪水去淹沒，好彩咧啲考古隊咧決定將佢成座墓咧搬去博物館先逃過呢一劫。咁所以咧嗰25座墓葬咧其實全部都係北邙山嘅新移民嚟嘅。前面咪同你講過咧，佢有得行入去睇嘅。咁咧佢嗰個咧就叫做歷代典型墓葬展區。咁入邊咧就係搬遷復原咗嗰25座墓葬啦。咁而入邊展出咗597件嘅文物，包括有好出名嘅唐三彩啦。咁甚至咧，你行入去個墓葬嘅時候，嗰條墓道入邊沿途嘅牆壁咧，都有一啲好精細嘅畫啦。唔講仲以為入咗畫中世界啊！哇！俾你咁一講咧，其實都幾有詩意喎。只不過佢哋唔係死咗咩？咁點解佢哋仲要畫咁多畫啊？呢個問題咧都有趣嘅。咁事實上咧，唔同嘅學者都有做過研究啦。咁有啲人就話咧，啲壁畫係俾個死者睇嘅。咁又有人話咧，其實係俾個接引死者睇嘅。咁亦都有人話咧，其實係俾去嗰度守孝嘅孝子睇嘅。咁總之咧就眾說紛紜咯。哦，你話嗰啲孝字咧，其實係咪漢代察舉制嗰啲孝廉嚟㗎？冇錯。
唔知佢哋係真係孝順定係想做官啦。咁但係咧，為咗表現對於逝去親人嘅一個重視，咁有啲人咧就會留喺嗰個墓道入邊去生活守孝3年嘅，係啦。咁如果俾你揀咧，喺嗰個墓道入邊守孝3年就有官做，你又肯唔肯做先？唔係冇得諗喎，坐翻3年監就可以食翻10幾年喎啦，好抵諗喎。係㗎。入翻正題先，跟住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墓入面嗰啲壁畫啦。墓入面嗰啲壁畫早期咧，其實主要係嗰啲成仙啊或者長生不老呢啲老生常談嘅畫啦。但係直到宋代咧，先係比較世俗化啲。佢畫下自己飲酒啊、捉魚買酒、化妝咁樣，其實好 chill 咯。咁除此之外咧，仲有一個常見嘅題材咧，叫做婦人啟門圖啦。佢喺宋遼金元呢啲時期咧係好流行嘅。咁你喺畫入面咧會見到一個女仔咧喺度門後面咧伸個頭或者半邊伸出嚟望你咁樣咯。哦，即係猶抱琵琶半遮面嘅嗰種感覺，蓋上神秘面紗，你是我的蒙羅麗莎。唉，你唔好再 freestyle 啦！佢除咗描畫呢種咧優美嘅神秘感之外咧，佢都係想表達門後面仲有庭院啊、房啊呢啲。嗰個墓室係未到嘅盡頭，象徵一個墓主人咧家大業大，好有錢咁樣。咁呢種咧其實係一種手法嚟嘅，係透過喺平面上面繪畫創造空間。咁咧呢種手法係好值得我哋去探討啊！佢畫咗半邊門咧，就好似令人變咗《桃花源記》入面嘅武陵人咁樣，透過想像嘅通道咧去進入一個理想世界。咁講起理想嘅世界咧，就中晒之後我想講嘅嘢啦。記唔記得前面咧，除咗提過嗰個壁畫係俾死者同埋孝子睇之外，仲有一位係唔係接引使者啊？其實佢係邊個嚟㗎？嗱，咁都話明係接引使者啦，咁就係帶你去理想世界嘅嗰位咯。咁壁畫係俾接引使者睇嘅呢個講法咧，相對就比較適用於漢朝或之前嘅一啲墓室。咁因為嗰陣時咧就好興成仙嘅講法嘅。哦，我都有聽過，漢武帝咪曾經去派過啲方士去東海先生嗰度求過啲仙藥咯。係啊，呢種對於成仙嘅執念咧，可以話係刻咗喺當時人嘅 DNA 入邊啊。所以咧，到死咗咧，都要喺佢哋嘅墓室入邊畫成個升仙嘅流程圖出嚟。咁咧，佢個過程就係首先會有一個披住羽毛衫嘅羽人咧，就嚟接呢個墓主人啦。咁然後一路上咧就有一啲朱雀、白虎嗰啲長帥去陪住佢哋。咁最後咧，佢就會上到呢個昆崙山，就上面嘅仙境就去見西王母。咁西王母咧就會賜呢個長生不死嘅藥俾佢啦。咁呢個墓主人咧就叫做成仙㗎啦。咁嗰個咩理想世界其實係咪仙人住嘅地方啊？冇錯，咁嗰個地方咧，佢哋自己都揾唔到嘅，咁所以咪要 call 幫手去幫佢哋咯。我真係諗唔到古人嗰啲想像力咁豐富喎！就咁睇，其實嗰啲壁畫咧，仲表達埋佢哋啲精神信仰同埋生死觀。冇錯，咁所以咧，而家咪變咗係我哋呢啲讀 history 嘅學生去分析、探究古人嘅生活啲資料咯。唉，你唔好再講啦，我仲有好多份 essay 未做啊。係喎。Tracy，我哋講咗咁多咧，古人喺墓室入面描畫死後嘅理想世界，咁你又覺得生前同埋死後邊樣嘢重要啲咧？咁我梗係揀生前啦，活在當下啊嘛。咁我又唔覺得死後真係有 take two 咯。咁你就入咗佢個陷阱入面啦。你而家見到有墓室嗰啲咧，其實全部都係以前有權有勢嗰啲皇宮貴族嚟嘅。咁佢哋就表示細路哥先係做選擇，我呢啲大人咧咩都要晒。反正佢哋咁有錢，梗係兩個世界都要嘆最好嘅生活條件啦。咁如果你有觀察過佢哋啲陪葬品咧，會發現好大部分都係一啲生活用品嚟嘅。唔講咧，仲以為係佢生前嗰間房嚟嘅，而唔係墓室嚟嘅。哦，咁因為佢哋視死如視生啊嘛，覺得死咗之後咧都要去第二個世界繼續生活，咁所以咧就會除咗畫低佢哋理想嘅世界之外啦，咁都要準備一啲喺另外一個世界要用嘅一啲生活用品啊，咩沙煲冷餐啊，咁總會有一件用到嘅，所以有錢嘅咁咪厚葬咯。你諗下秦始皇兵馬俑就估到啦。唉，果然有錢人死咗都係唔同啲嘅啫。唉，弊啦，講下講太耐添。除咗啱先重點介紹嘅呢個歷代典型墓葬展區之外咧，其實洛陽古墓博物館仲有北魏帝皇陵同埋壁畫館呢兩個大嘅展區都好值得去睇嘅。不過咧就留翻俾大家自行探索啦。
係喎，我哋講咗咁多展覽內容，有冇啲得意啲嘅嘢去分享一下呢？梗係有啦，上面講咗咁多展覽嘅內容，未免太離地。而講到貼地呢，呢個博物館最貼地嘅唔係嗰啲咩洛陽美食啦，而係貼近地府嘅貼地。貼地府而家仲破地獄咩？咁你就唔明啦，淨係睇展品、聽導賞，與其霧裏看花，不如霧裏看戲、霧裏破案。做咩無啦啦俾3個霧我啊？我真係有啲無語啊！咁而家好多博物館嗰啲導賞互動都大同小異啦。咁但係喺博物館入邊玩劇本殺，唔知你又有冇試過呢？咁我真係冇乜試過喎，呢樣嘢好似幾正，我有啲想去玩添。心動不如行動，你有冇睇呢？前排好興嗰個 K-pop Demo Hunter，咁呢個劇本殺入邊呢，玩家就好似變咗呢套戲入邊嘅女團 Huntress，化身為鎮魂使者。咁通過唔同嘅互動遊戲，就喺個模式入邊揾線索，最終解謎啦。不如你同大家講下個劇本殺具體係點玩啦？係咪真係喺個墓室入面玩㗎？都有啲恐怖喎。咁先刺激㗎嘛！咁我而家咧就同你同埋啲聽眾講下啦。咁喺玩之前咧，佢就會俾套漢服你換啦。咁換完之後，工作人員就會派一本玩家手冊俾你，上面就有神秘人同埋道具相關嘅線索。有衫換咁正，我仲可以順便打埋卡喎。而且佢唔係日頭玩㗎，相反咧，佢就喺夜媽媽黑掹掹嘅時候，淨係俾個燈籠你，咁你就要靠住呢個燈籠咧去探索墓穴啦。佢每一個墓穴入邊咧都有相應嘅劇情可以解鎖同埋觸發，同埋都有強調劇本演繹均係基於事實，係冇虛構情節㗎。我都有聽過下咧，佢哋係揾啲考古專家去參與設計呢個遊戲嘅。咁例如咧，《古墓探秘》入面咧有個叫《景陵謎案》嘅劇本啦，咁佢收埋咗北魏夏文帝漢化改革嗰啲歷史線索喺度嘅。咁翻去個 game 度啦。咁如果參加者你想離開同埋逃出呢個古墓咧，你就要喺規定嘅遊戲時間入邊就去集齊玩家手冊上面所需要嘅所有嘅印章。咁你通關之外咧，即係你都可以同啲 NPC 互動下啦，答下一啲同古代相關嘅知識，一啲小問題。咁譬如話係詩詞歌賦嗰啲啦，咁你就可以賺銀兩。咁啲銀兩咧又可以用嚟兌換博物館入邊嘅文創喎。咁真係又食又拎喎！乜呢間博物館咁識玩嘅咩？其實有好多博物館都有呢啲教育公眾嘅活動啦，但係好似佢咁貼近潮流又貼地又有趣嘅博物館真係好少咯。係啊，咁咧佢都係想喺個遊戲中間咧，咁就想你去觀察啲文物啦，咁然後就從啲文物嘅背後咧，就去反映同埋學到呢一個古人對於死後世界、輪迴登仙嘅一啲生死概念。呢樣嘢都幾正喎！好似我咁咧，係平時唔中意坐定定聽書嗰啲人啦，但係而家有得俾我喺呢啲沉浸式嘅環境下面體驗一下過去嘅歷史文化咧，其實係好正喎。我哋而家讀嗰個 course 嗰個 professor 咧，咪成日都叫我哋要販售歷史嘅。咁我覺得洛陽古墓博物館咧就做得好成功啦。係啊，佢真係成功捉到而家後生仔追求新奇刺激嘅特性啦。咁之前嘅博物館受眾咧，可能淨係喺嗰啲對歷史文化有興趣嘅人入邊啦。但係佢而家用呢種方式咧，去擴闊咗佢嘅受眾範圍啦。透過呢啲趣味科普咧，將佢哋轉化成為咧對呢個歷史博物館有興趣嘅人啦。話唔定成個歷史博物館界咧啲市場受眾都多埋添喎。哇！真係前途無可限量啊！咁我哋今日都傾咗好多嘢啦，咩洛陽古墓博物館嘅背景啊，入面嘅墓葬內容等等啊。咁 Tracy 你最深刻係邊一部分咧？我嘅話咧就覺得古人嚮往嘅理想世界咧係幾吸引嘅喎。事實證明嗰個年代咧，大家都係揾緊一個烏托邦，同埋咧佢哋覺得咧生命有 take two 呢個諗法咧，其實都幾神奇咯。無論成仙啊，定係喺死後生活，成件事都好有幻想色彩。創作力量同幻想會嚇你一跳啊嘛！咁我諗都係因為咧喺現實世界入邊，佢哋有啲嘢想要，咁但係做唔到，得唔到。咁譬如話長生不死咁啦，咁所以咧咪發下夢咯。咁至於你問我邊個部分最深刻咧，咁當然就係劇本殺啦。好玩之餘咧，又可以學到嘢。咁夜媽媽喺一個真嘅墳墓入邊，哇，仲刺激過鬼屋啊！咁我哋今集講咗咁多嘢，個時間都差唔多啦，不如我哋同大家 say bye bye 啦。
咩帽子講帽子，今集帶大家睇咗洛陽古墓博物館。如果想知道更加多古人墓葬小知識，或者了解更加多洛陽古墓博物館嘅資訊，記得 follow 我哋墓語嘅 IG，等我哋用通俗嘅語言帶你發掘更加多墓葬背後嘅知識。唔好唔記得 subscribe 埋我哋嘅 podcast channel 啊！